為業主咧啱啱打掃完衛生啊，啲場面非常之乾淨。嗱，睇下 Ruby 都係着拖鞋嘅，業主要求咧一定要即係着拖鞋先可以上嚟拍噶。所以話咧，你如果攞到呢個盤咧，你一定放心衛生上呢樣嘢啦。所以話1100蚊仲包埋物業費嘅房，佢嘅家私啊、電器要咁嘅質素啊，真係好難得噶。呢個電視機都唔細噶，都幾大客嘅。用天然氣咧就生活成本就會低咗好多。所以話啦，呢間房度你攞入手之後咧，一定住到好舒服啦。首先佢成間屋啲牆面啊，包括地面啊，都非常之乾淨企理。呢個洗手間位咧，而係乾濕分離噶。所以話啦，山房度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咧就好乾淨啦。話呢度坐便器啊，包括啲角落落啊，都打掃到相當之乾淨。而家呢個光線曬過嚟，幾舒服。所以話咧喺呢度住咧，你可以放心一樣嘢，一定唔會潮濕。Hello， 係㗎 Ruby 嚟啦。今日 Ruby 咧介紹一套水藍天呢邊嘅靚盤俾大家。呢個位置咧，大家知道啦，水藍天呢邊係雖然話係地權人一期嘅，但係呢嚿盤咧，佢 cut 得好好，入邊咧非常之乾淨企理。業主都係啱啱打掃完衛生，我啲上去拍片咧都要除埋鞋啊，着住個拖鞋先得噶。所以話呢嚿盤咧非常之乾淨啦。佢租金係1100蚊，仲包埋物業費，係咪好着數咧？佢佢係差唔多84平方，差唔多900尺咯。跟住咧，佢係三房兩廳一廚一衛。我哋一家大細又好啊，兩公婆又好啊，或者想喺呢度揾個兄弟朋友喺度住都好啊，都非常夠晒用噶啦。咁呢個盤咧，佢係差唔多係家私家電咧完全齊晒噶，所以話你係上呢個位置咧了解下，想喺呢度住下咧，呢間房咧實啱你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大家知道啦，佢水藍天呢邊咧近個觀山海噶嘛。如果你係想過嚟咧，從羅湖嗰個橋社或者係蓮塘口岸或者黃碧嶺搭車75分鐘25蚊就可以過嚟噶啦。不過如果係星期五、星期六、星期日咧，最好係橋社嗰度打車，嗰度車咧即係話易上啲。如果係蓮塘口岸咧，你又等一排時間噶啦，因為嗰度時候咧人多啲。所以話實呢銀灘咧越嚟越招嗰啲即係香港朋友中意啊，或者華僑啊，都好想喺呢度揾笪地方喺度住下，享受下呢啲度假生活海邊嘅世界噶嘛。所以話咧，如果你覺得呢個即係睇完呢條片之後覺得呢個盤唔錯，記得嗱聲揾 Ruby 啊。咁我而家咧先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個盤係咪我講得咁正咧？我哋行啊！嗱，而家我哋嚟到呢個盤嘅現場啦。呢個位置咧係個陽台嚟嘅，因為業主咧啱啱打掃完衛生啊，啲場面非常之乾淨。嗱，睇下 Ruby 都係着拖鞋嘅，業主要求咧一定要即係着拖鞋先可以上嚟拍噶。所以話咧，你如果攞到呢個盤咧，你一定放心衛生上呢樣嘢啦。咁呢個陽台可以睇到出邊嗰啲非常靚嗰個公園仔咯。呢邊咧可以望見出邊啲風景，嗰邊咧就係嗰個鑽石海嗰度啦。所以話咧，佢離住嗰個交通中心咧就非常之近噶。所以話咧，呢邊嘅房咧就係有一樣好處，佢呢個位置咧生活上邊就便利性就非常之強啦。呢個位置咧係個客廳嚟嘅。所以話1100蚊仲包埋物業費嘅房，佢嘅家私啊、電器要咁嘅質素啊，真係好難得噶。呢個電視機都唔細噶，都幾大客嘅。包括佢嘅家私，佢係黑白分明啊嘛，佢啲層次感啊都非常之強咯。電器咧亦有齊晒，話呢個窗簾咧都係藍色、白色、綠色、藍色呢幾種顏色，即係話俾人感覺到咧，同家私咧佢係一個格調嘅。呢邊係一個餐廳位嚟嘅，佢坐個4到6個人啊，都完全冇問題。佢嘅茶具啊，包括啲呢啲嘢，全部都有齊晒。所以話你過嚟咧就可以拎包入住，過咗嚟就可以享受你嘅即係話放鬆寫意嘅人生啊！呢邊係一個廚房嚟嘅，佢廚房位咧佢係一個 L 型噶嘛。咁呢個造型嘅廚房咧，其實佢就係用嗰陣時咧實用性就非常之強咯。而且佢呢個咧仲係專登裝咗個過濾器啊！你喺呢度即係慳翻嗰個買水嘅錢啦，係咪先？呢邊過濾出嚟嘅水咧，即刻就可以用得噶啦。所以話佢啲入邊啲格產啊，都全部都好整齊嘅。咁過咗嚟呢邊咧，就係一個入戶花園。呢個入戶花園咧，其實佢嘅面積都唔細嘅，洗衣機同埋熱水器咧就會擺喺呢邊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你一排拖鞋啊都喺度，即係業主將間屋度執到好乾淨啊。呢個即係氣標都喺度，天然氣噶嘛，又係用天然氣咧，就生活成本就會低咗好多。所以話啦，呢間房度你攞入手之後咧，一定住到好舒服啦。首先佢成間屋啲牆面啊，包括地面啊，都非常之乾淨企理。嗱，牆面包括上邊嗰啲燈光又好，
燈光都好柔滑，即係話盞盞燈啊都靚噶，光噶，唔係話哇呢個少一盞唔靚啊，呢個又有呢啲嗰啲問題。呢間房絕對唔會，即係呢間房度成日都有人住噶嘛，業主之前喺呢度住噶嘛，所以話就 keep 到好好咯。咁過咗嚟呢邊咧，我哋先睇下呢邊嘅生活區咯。呢個洗手間位咧而係乾濕分離噶，所以話咧三房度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咧就好乾淨啦。話呢度坐便器啊，包括啲角角落落啊，都打掃到相當之乾淨，哇！即係一啲塵土都冇嘅。呢邊咧係一個客房嚟嘅，客房位咧佢係一個米5嘅牆，三邊落地啊，即係空調咧亦都齊晒，哇！仲有個咁靚嗰個咁靚嘅嗰個玩具喺嗰度啊，都幾唔錯噶。呢邊啊而都係呢啲窗簾一拉埋咧，個私密空間又有齊晒，非常之舒服。拉開之後好光喎，因為呢邊係呢邊咧係差唔多嗰邊咧係南邊下晝南邊，所以話咧呢個地方望出去咧望出去出邊嘅街景都唔錯，拉埋個窗簾咧鮮明性又強，空調亦都有，你咁樣嘅話就喺呢度住落去咧就非常之舒服咯。咁呢邊咧係亦都係一個客房嚟嘅，可以話 BB 房亦都係客房仔嚟嘅。呢張床咧唔係好大，尾二個牆，兩邊落地，空調、窗簾乜都配齊晒噶啦，即係話拎包就可以入住。嗱，光線係咪區別好大咧？拉埋窗簾同埋拉開窗簾，完全係兩個世界。所以話咧呢個地方就方便性比較強咯。咁呢個位咧係一個主人房嚟嘅位嚟噶，哇！呢個家私啊，呢個衣櫃同埋牆啊係一種風格嘅。佢呢個窗咧亦都係 L 型嘅窗，哇！而家呢個光線曬過嚟幾舒服，所以話咧喺呢度住咧你可以放心一樣嘢，一定唔會潮濕。咁望過去望出去咧就係出邊就係青山咯。嗱，一瞓醒咧一睇到出邊綠油油嘅，心情都靚翻好多，係咪先？呢個牆面全部都係乾乾淨淨嘅，即係冇咩霉斑啊、霉斑啊嗰啲濕氣重嗰啲嘢咯。所以話住喺呢度位置咧，你個對身體就會好好啦。咁呢間房度咧，佢個位置咧就係銀富市場旁邊，所以話咧水藍天呢度就係有呢啲好處咯。佢搭車要方便，係一企喺觀山海道就可以過嚟，幾分鐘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係食嘢嘅話，就係嗰個銀富市場。銀富市場係十里銀灘最大嘅菜市場，入邊嗰啲乜都有齊晒啊！即係即係豬油、鴨、鵝、魚、蝦、蟹熟噶、生噶，哇，全部都有齊晒。而且好多本地嘅菜農咧，會將自己屋企種嗰啲菜啊，攞翻嗰度賣啊，即係嗰啲味道非常之鮮甜。如果你喺呢度住咧，就係分分鐘就可以享受咁嘅生活咯。咁呢邊咧，仲去個海邊咧，亦都好近。行出去咧，行出門口咧，差唔多5分鐘到咧，就可以去到海邊啦。嗰個十里銀灘好出名嘅打卡地嚟嘅，同時海鮮一條街咧，亦都係嗰度。所以話喺呢度住落去咧，你食嘢又好，你去玩又好，你去行街又好，搭車又好，都非常之便利咯。咁呢個1100蚊嘅海藍天呢個租盤就喺呢度等住你過嚟啊！咁 Ruby 介紹咧，始終我覺得嗰個言語啊詞藻啊有限啊，即係介紹唔到，即係話將嗰啲好處啊優點全部介紹出嚟。但係我覺得即係你應該體會到 Ruby 真係好誠心推薦呢套房，因為呢套房咧佢真係非常之性價比，喺呢度住落去咧你一定會好開心啊！你過咗嚟之後你會睇到，哇！呢間房比我介紹嘅仲加靚，1100蚊包埋物業費，3房2廳1廚1衛。水藍天嘅租盤等住你來啊！記得揾我喎。呢度咧賣盤又好，租盤又好。如果你有需要，我呢度都有噶。咁我呢個視頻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視頻見啦，拜拜。除非因你下坐騎，曾多麼愛亦會你，誰的心似隨意記，情人不愛你，魂不愛你，憑什麼否定你？月光有人鬧氣，有人瞧不起，被愛蓋勒，如宇宙憂心詭秘，神也摸不透的，問你怎麼與他鬥氣？
有什麼？